歡迎大家一齊同我嚟參與呢個小企劃啊！咁呢啲 short videos 咧都係用嚟分享我每一隻 Chiikawa 係點嚟嘅，順便咧為自己嘅 collection 做啲記錄啊！我覺得咧一生人可以鍾意上一個咁得意嘅 IP 咧，真係好幸福啊！所以事不宜遲啦，馬上分享我嘅第一隻。咁排名同埋介紹咧，全部都不分先後嘅。咁第一隻咧就係 Chiikawa Baby 啦。咁點解介紹佢先呢？就因為佢咁啱喺我眼前咯。咁話說咧，當時 Chiikawa Baby 咧都算係比較新嘅系列啊。當時一出嚟咧就俾人秒搶。咁而咁啱 Chiikawa 咧係今次最大賣嘅咯，我都好 surprise 啊！佢終於又出頭天啦。咁初初咧睇呢個 Chiikawa Baby 系列嘅時候咧，覺得都冇好吸引嘅，所以基本上佢所有呢條 line 嘅 product 我都冇買。直到呢有個 friend 咧買咗 Usagi 咧，我就有啲後悔，哎呀點解我冇買嘅咧？跟住有次機緣巧合咧喺西九龍夾公仔嗰度見到喎，仲要正槍位咧就係我最中意嘅 Chiikawa 啦。咁我記得嗰陣時咧用咗好少錢就夾到噶啦，好似50幾蚊咯。咁遲啲條片都會出嘅，到時大家都可以睇下啊。暫時咧佢就放咗喺我間房好顯眼嘅位置，所以我成日都會見到佢嘅，佢真係好得意啊！